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呻下姐。河馬終於都知道嗰個掣咧就唔係壞，因為今日又出嚟呃課金，又俾佢呃得到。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呢啲人課金俾佢，左手交右手，又真係唔知佢哋點樣生存落去。所以今日連阿門咧都唔課啦，但係課俾佢嗰啲人咧個名都係熟口熟面。河馬恨錢恨到發燒，所以河馬成日裏邊都有少少潛台詞，佢都話佢又想人哋放過佢，但係咧。佢永遠就自相矛盾，轉個頭咧，佢個心又好強大咯，永遠咧都係徘徊喺呢兩點之間。而肯伯都作反啦，佢都話河馬咧係有妄想症，唔通而家連肯伯都忍唔住？咁當然河馬亦都唔少得過一啲幻想嘅生活，令到自己好過啲。佢今次咧就識得話加拿大同美國就好近嘅呢樣嘢，佢終於糾正得到啦。但係另外有一啲嘢咧，佢又錯喎。我哋就嚟睇下河馬今日發乜嘢噏風。河馬成日直播嘅時候咧，都話啲黑粉咧唔瞓得佢，確實真係冇人想瞓你啊！嗰個只不過係寒酸啫，即係佢連自己老公個名都讀錯。喺呢度我就做少少翻譯啦，唔瞓得佢，即係唔抵得佢啦。佢就話成日都想整佢個台，整到佢冧。仲講緊佢出咗咁多條片，做咗咁多日直播咧，佢啲片都冇事，仲叫黑粉寶寶快啲舉佢個台，佢個台咧仲未黃標。仲話啲黑粉寶寶入去睇佢個台咧，只不過係俾流量佢。呢隻電子黑衣又要成日都挑機，但係咧又要黑錢喎。跟住黑粉寶寶留言話會支持老何太，河馬居然就係話你落去地府支持佢咯。佢呢把口咧係實在不知所謂，講嘅嘢咧永遠都係咒人。佢講到佢話全州人啊都中意佢啊，邊個係全州人呢？佢就想講話長洲嗰啲人咧。全部都中意佢，中意佢嘅話就唔會出嚟笑佢啦。其實嗰啲學生哥咧話同佢影相，都只不過係想擺上網啫，就好似真係睇動物園裏邊嗰隻河馬。而河馬自己咧個心就扮到自己好強大，但係咧亦都成日話自己唔覺得自己可憐。佢呢啲咁嘅矛盾心態，都係來自於佢心裏面一啲都唔感覺到安全。佢又要串人，但係咧又要求人喎。成日都覺得自己咧唔需要靠人，自己能夠搞得掂，所以咧就用串嚟到包裝自己。但係實際上咧，佢好需要黑粉寶寶走去幫忙。佢知道呢啲就係流量，又唔想輸，但係咧又要講到自己咧唔好咁被動。而食住嘢走去直播，佢就諗住咁樣樣可以減到壓，可以起碼講少啲嘢啊。而佢本身呢一個劣根性矛盾嘅根源啊，就係來自於佢嗰塊梯形面同埋需求。面子就唔使講啦，佢咁要面，佢都唔想話俾人聽，佢自己好唔掂。一年落嚟，河馬確實真係借晒皮，佢已經冇咗之前嗰啲氣勢，嗰啲出街訓啊，又或者跟住我嗰啲咁樣所謂佢嘅金句啦。佢仲借啲意讚自己，佢話啲學生哥咧都喺佢面前都有講佢嗰啲金句，估唔到連笑佢都當讚美佢啊！而佢之前嗰個賬號咧出咗300幾條片，佢都唔可能開到盈利，跟住咧。佢仲 post 咗好多揾阿閃寫嘅文，佢寧願用文字都唔用把口走去鬧黑粉。而家仲要靠阿鹹圈呢個寒酸開多一個 YT 戶口先至能夠俾佢做到直播，所以而家咧佢就只不過會係串串貢咁串下黑粉嘅啫，佢唔夠膽好似以前咁鬧黑粉噶啦，亦都唔夠膽講咁多粗口。而佢呢個面子加埋需求，就正正就係佢嘅弱點啦。我就真係放長雙眼睇下，河馬可以忍到幾耐，頂到幾耐，幾時佢就會講粗口噶啦。而河馬點解講來講去都係同一樣嘢，講來講去都係嗰啲劇本，就係因為佢實在太冇記性啦。如果唔係講同一樣嘢嘅話，我相信佢都真係冇其他嘢可以講。而唯一講佢最相熟嘅嘢咧，就梗係鬧阿鹹圈啦，又或者係成日都認佢做老豆，其實咪真係想抌低佢咯。講話認鹹圈。由老公可以變做老豆，已經係一絕噶啦，亂倫毀晒三觀都唔再講，估都估唔到佢今日可以講話為咗甩身咧，佢就話揾個靚女俾佢老公，等佢哋可以喺埋一齊。河馬咧就死要面，唔想硬冚收場，仲講到自己親自介紹一個靚女俾佢自己嘅老公識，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佢唔想做衰人，而佢講嘅呢個操作，佢都係諗住我放生你，你都放生我啦。好在肯伯死都話唔要，成日都話要黐住隻河馬，河馬都真係冇晒辦法啊！
咁就唯有猛咁喺度踩下鹹圈。佢又講到肯伯因為冇錢啊，佢就話叫肯伯唔好拖累佢，仲居然用一潭死水嚟到形容阿肯伯添。佢話肯伯一潭死水，唔係屎水。唔知係因為肯伯一啲反應都冇，平時咧就十問九唔應，定一話覺得自己好似對住部冷氣機咁講嘢，定一話變咗6點半，所以河馬就咁樣形容佢啦。河馬跟住又講翻自己啲舊劇本，就話自己48歲咧就有一段姻緣，過幾年就係噶啦，跟住咧就話肯伯咧得翻3年命。河馬嘅心急程度，想撇甩肯伯咧，佢仲話啲忠粉勸喻佢，半年時間就好啦，最多都係1年，又或者今年之內就應該要解決肯伯。河馬最想就係肯伯簽紙離婚。肯伯根本上已經開始頂唔順噶啦，成日都係咁講，就話出邊有一個佬啦，又唔知係加拿大又或者係美國。肯伯最終就話河馬咧就有妄想症，唔單止係咁啊，佢都唔知幾大膽啊。佢話如果河馬係咁做嘅話，人哋就會話佢靠嫁人，啲錢咧就係污糟邋遢，人渣先至會見到河馬有老公啊，都會去搶，叫河馬咧就唔好追住啲錢。咸從而家講嘅說話，下下咧都落地有骨。佢就係驚河馬咧真係有一日會抌低佢，因為已經大家互相折磨，互相喺度虐待大家。而肯伯咧就成日都話死咗都要跟住河馬。而佢咁講嘅大前提就係話，如果河馬而家抌低佢，唔照顧佢，即刻走去嫁個第2個。河馬就話死咗你中意跟就跟啦。哇，鹹圈作反啦，有意無意咧就講一啲說話出嚟。呢兩個人開始講嘢咧，大家都有啲骨噶啦，大家已經開始好唔中意大家。但係前一刻咧先至話夢見到阿老河太，肯伯就話阿河馬咧就係一個好好嘅老婆，而家亦都照顧得佢好好添。原來好咧就係日日講離婚，日日咧喺佢面前就話勾佬。而河馬仲話6月飛霜啊，我都唔知點解無端端河馬會講6月飛霜。河馬自己聲稱話照顧得肯伯好好，啲仔女咁樣對佢，真係6月飛霜喎。6月飛霜形容冤情咧，我就有聽過。河馬講嘢有頭冇尾，真係好難解釋。而咁耐以嚟，聽到河馬點樣去對肯伯，永遠肯伯都好似係下巴嚟噶嘛。咁又點會係6月飛霜呢？一睇就知佢哋兩隻嘢千上千啦，行家遇着行家啫。其實河馬要狠，河馬要抌低肯伯嘅話咧，佢隨時都會咁做，就唔使喺度擾擾攘攘。事關河馬對之前嗰個前夫咧，係佢落到嚟香港攞咗單程證之後咧，河馬嘅前夫阿蔡先生咧就係公務員嚟嘅，所以就好容易上到公屋，咁係幫咗佢啦。仲要係曾經唔知俾咗20萬佢，但係20萬之後，河馬想屈埋人哋嗰筆退休金，當然咧就事敗啦。所以河馬就話佢前夫家暴佢，咁佢哋就可以離婚啦。亦即係話所有嘅嘢搞掂晒，河馬咧就一腳伸開人啦。河馬嘅狠係一定會做，只不過係而家未係時候啫。而講到河馬點解成日都要做直播咧？佢就成日都想話俾人聽，俾人哋睇下佢嗰個樣，然之後咧就希望識到一個半個外國嗰啲老華僑。佢諗住咧衝出國際，成日都喺直播間裏面，又喺度錫錫啊，又喺度吹心心啊，定唔知點樣飛吻啊，呢啲咁樣嘅動作啦。唔知幾時河馬咧會走去錫嗰個電話，大家小心。到時大家見到佢擘起個嘴，即刻撳停個轉播，又或者即刻刪電話。河馬做嘅呢2場直播就唯有要賣藝啦，因為已經冇晒貨去講，唔知講乜啦嘛，咁就要唱歌啦。但係我就覺得仲衰過佢作古仔，唱下唱下，估唔到佢就話自己咧好感觸，所以咧就喊啦。但係最唔識得配合河馬嗰個咧就係肯伯，佢居然即刻9秒9就遞紙巾俾佢。大佬啊，眼淚鼻涕口水都未出，連個妝啊都未喊到溶啊，仲未好似金秀賢咁喊足30分鐘，肯伯就已經遞紙巾啦。河馬都未喊到抽搐，咁快抹晒啲眼淚，嗰隻眼都未睄到有課金啦，就已經俾人睇到乜嘢都冇晒。
咁又點可以呃課金呢？肯伯又真係好唔識做嘅。而河馬之前開嗰間美活空殼公司呢，就已經執咗啦嘛，都知道佢唔會做得長噶啦。事關嗰啲咁嘅公司，佢亦都唔會親力親為，叫佢去交貨咩？佢又話冇貨喎。成日做嘅嘢，永遠都唔會有一樣嘢係成功。佢哋兩隻嘢為咗450萬，曾經呢就揾個法援去幫手，希望可以打官司攞翻嗰啲錢。而法援係幫有需要人士走去打官司，而唔係幫河馬又或者肯伯走去爭家產。佢哋兩隻嘢可以扯到九丈咁遠，就話因為之前俾人哋影到佢哋去咗法援，諗住揾人哋尋求幫助。若然要揾法援幫佢哋打呢單官司，就要執咗間公司先。兩樣嘢呢，就根本上扯唔埋。肯伯話要打官司係肯伯嘅事，河馬間所謂嘅空殼公司亦都唔係 under 肯伯個名，所以亦都唔關河馬事。咁關乜嘢公司執笠呢？根本上係佢自己做唔住嗰間公司，所以先至執笠。真係要執就執啦。河馬就係要面，死都要講大話，仲講到話係天意添。係啊，間公司執笠係天意，而河馬你搞到今時今日咁，都係天意。河馬為咗麻醉自己，令到自己覺得舒服啲，咁就成日都活喺幻想當中啦。佢居然講到話想要一架房車，裏邊又有床，又有廚房，又有廁所，又有廳。但可惜嗰啲咧就唔係叫做房車，就應該係叫做旅居車。唔係有房就叫做房車，通常啲人咧就叫佢做露營車，又或者係 RV。嗰啲車咧確實就好似成間屋咁，唔知河馬係咪因為佢冇公屋住啦，佢就諗住若然住呢啲咁嘅屋都好過冇啦。事關佢都係諗住周圍去嘅啫，發夢都諗住自己周遊列國，仲話第日會買架飛機添，將來一定會有嘅。佢話咧，上司話佢將來咩都會有噶，想買乜就買乜，飛機大炮乜都有，唔爭再加埋車大炮啦，真係喺度發緊夢啊！等我教識河馬啦，拎幾蚊走去買本雜誌，裡面奢華嘅內容通常都係貴過本雜誌，望下啲圖咪當自己擁有過睇過咯，可以喺嗰度發下夢。佢仲講到自己可以開公司，仲要開到全球都有。佢話人呢就應該要有夢想嘅。有夢想咧就好過冇夢想，亦都希望自己可以夢想成真。咁河馬就應該要早啲去瞓啦。其實人生唔係成日揾錢去衡量。記得我曾經聽過有一個明星，係真係明星喎。佢就講話自己比華利山咧有一間屋，自己咧屋企有3架車，而佢有一段時間就因為冇電影可以俾佢再拍，當時佢要維持住佢嘅生活水平。唔食唔着，每個月佢都要使10萬蚊，所以唔係人人都有富貴命。就算有機會上到去，但係如果跌翻落嚟，我相信嗰種感覺更加痛苦。而我就選擇平淡是福，知足常樂，起碼我唔使一味去追啊嘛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。若然你係喜歡我呢條片嘅話，麻煩大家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Thank you，拜拜。